Hello，各位同學，歡迎睇呢個 tutorial。咁呢個 tutorial 咧，主要預備我哋 See You in the Cloud 啦。咁我哋有個 EC Storyland 嘅環節。咁呢個環節咧，其實就 deliver 好多 stories 啦，俾3歲至6歲嘅小朋友嘅。呢個過程咧，Zoom 咧都有一啲技巧。咁所以咧，我今日咧都想同大家 share 下啦，我嘅一啲少少嘅心得啦。咁等咧大家咧喺準備你哋嘅 Zoom 嘅 storytelling 嘅時候咧，會更加順利嘅。咁首先咧，我都想分享一個小故事，咁用一個小故事咧，去帶出其他喺 Zoom 入邊我哋可以有嘅技巧啦。呢個故事咧就叫做誰在敲門。咁個故事咧，我講少少嗰個原理先，可能一陣間喺其他唔同嘅 effect 嗰時再講嘅時候，你會更加了解個流程啦。個故事就係講鹿仔啦，佢喺屋企啦，媽媽就出咗街，聽到敲門聲啦，咁然後咧佢就好好奇啦，咁就喺門嘅嗰個窿入邊咧去睇一睇咩人嚟㗎，佢發現咗咧佢係自己嚇自己嘅，因為咧佢見到嗰啲窿咧就以為係白色嘅北極熊啦，又好驚會係黑色嘅豹啦，咁然後又以為係啡色嘅大熊啦，咁最後3樣都唔係，最後咧其實就係佢嘅花鹿舅父，當佢褪後嘅時候咧就見到成個形象，知道啊原來係舅父，係一場誤會嚟嘅啫咁樣啦。你哋講嗰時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啦，即係都要記住嗰個故事嘅成條故事線啦，因為我哋喺 Zoom 裏邊應該唔會用書去教，因為啲小朋友咧會覺得好吃力，你打開本書佢喺度睇，咁亦都冇咗嗰種 engage 佢哋嗰種效果嘅。我哋如果去到個 Zoom 嘅 classroom 咧，我諗首先係咁，因為register 嘅家長咧都係我哋合作友好嘅幼稚園啦，咁所以我哋都會事前知小朋友個名，亦都俾小朋友知道其實你係一個老師啦，所以我哋即係開始各位小朋友你哋好，我係 Miss 啦咁樣啦，即係都俾小朋友知道你係邊一位老師咁樣啦。你哋當其時會有個 name list 噶啦，咁咧你哋就可以喺個 name list 度譬如啦 say Jessica，hello。我相信咧，其實個 window 咧瞄咗嘅，咁但係咧小朋友會見到你揮手噶嘛，咁所以咧你都可以同佢 interact 先，咁起碼小朋友知哦原來老師雖然係第一次見面啦，原來佢知我叫 Jessica 嘅，原來我又知道咧佢叫 Angel 啦，或者 Sonia 啦咁樣啦，即係用呢個方法咧，將嗰幾位小朋友咧同佢做咗個 greeting 先，咁呢個係我哋一開始可以有嘅策略啦。咁當然可能我而家即係同你哋教學，我個表達比較冷靜嘅，即係如果你哋喺 greeting 上同小朋友可能會更加熱切咧，就係 Hello Jessica 咁樣啦，令到佢好快咁樣 involve 落去你哋活動度啦。今日我會講10個嘅，咁我第一個技巧想講咧就係 make up 啦，因為我哋有好多個故事系列啦，可能係有啲係動物做主角嘅，有啲可能係人物啦，咁但係都係一啲好有創意嘅世界裏面，咁所以其實可以將自己改變一下啦，因為其實改變咗自己本身嗰個身份咧，你講故事嘅時候會比較得心應手啲，因為你自己都會好入戲，你都 improvise 得好啲，跟住然後咧小朋友又會好墮入去入邊。時間嘅關係咧，我就冇 face painter 嘅。如果有 face painter，咁我諗你哋會更好嘅，即係可以畫一啲嘢，譬如貓，你可以畫3條貓須咁樣啦，就可以運用自己本身有嘅化妝品啦。咁咧例如係咧，即係而家我有隻胭脂啦，咁其實我都想咧令到個鹿仔可能會 Q 啲喎咁樣啦。咁喺我處理呢個故事之前，我就會化妝，譬如去做一啲顏色啦，咁令到自己可能係出嚟嘅時候個顏色會比較卡通化，甚至其實可以再誇張啲。不過我就喺呢度我就略略咁樣同你哋講，咁係一個紅鼻哥啦，甚至乎有個同學真係可以即係大膽啲啦，可以其實搽少少唇膏喺度有個圈啦，咁都得嘅。咁咧你之後用翻卸妝油啦，咁就可以即係將個妝落翻。咁其實基本上係原理就係當自己係 theatre 或者係dramatize 一啲我哋成條故事線啦咁樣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跟住咧就係 pops 啊。嗱，其實頭先個故事咧就係講緊鹿仔佢發現咗舅父嚟啦，有故事嘅大綱係咁啦。我哋咧就可以用 pops 啊 ，pops 咧係好有用嘅，因為用咗道具之後咧。小朋友會更加投入，同埋會覺得你係好得意啊咁樣，因為小朋友其實係好需要sense of humour，同埋佢都好中意啲佢哋所謂覺得好搞笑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就可以咁樣去做啦。
咁咧加入咗呢個之後咧，可能你都會覺得仲未夠得意喎。咁我嘗試啦，我用我已有嘅道具啦，咁就係啦，比較傻氣啲嘅形象。咁其實呢個形象咧係佢哋會比較 involve 嘅。咁我哋就可能會開始，哇！今日真係好熱啊！好彩媽媽佢行開咗啫，可以唞下啦，喺屋企喺嘅時候咧，你話好熱啊，譬如咁樣講啦，當呢個故事係真係咁。其實咧，第三樣嘢我哋可以善用一隻 color filter 啦。咁同學會問啦，咁喺邊度有啦？第一個最方便就係 file 啦。咁咧，你而家留意下，其實我而家已經俾一個顏色嘅 file 咧，fill 咗啲顏色，咁變好朦朧。咁咧，亦都可以用嚟講好多故事嘅浪嘅，即係可以話係好熱啦，或者心情好開心啦，或者係哇好朦朧啊，熱到好眼瞓啊，真係要瞓一個下晝覺啦咁樣。咁啊，鹿仔就咁瞓咗覺。咁咧，如果另一個方法咧，就係咧用玻璃紙。咁咧用玻璃紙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而且唔淨止係紅色啦，可以係黃色啦、藍色啦、綠色啦，即係就住個顏色嘅 symbol 可以去講故事嘅內容咁樣。咁另一個第四個咧就係鏡，其實鏡都幾有趣，不過喺我呢個故事入邊咧，鏡未必係好好用嘅。不過我估你哋可能有機會用得到，譬如咧，你留意下呢個鏡啦，其實咧。用鏡之後咧，你會發覺主人翁咧係有無限嘅 reflection 嘅，咁咧亦都咧可以咧照到咧好多唔同嘅效果啦，係啦，會照到好多空間啦。咁其實咧運用鏡咧都可以咧令到有一啲故事嘅驚喜位咧會出現咗嘅。咁嗰度咧，你哋都可以善用下 mirror 啦。咁第五個咧就係 screen 啊。頭先咧就講到咧阿鹿隻手要瞓下覺啦。啊，我真係瞓啦，我瞓啦。瞓着先，咁咧你就發現我咧呢一個叫做 off screen 嘅意思咧就係話主人翁咧其實冇入到鏡嘅，然後咧大家就會有生意 effect 啦，因為有人敲門咯，然後我就 on screen 啦，邊個搵我啊？啊，好眼瞓啊，等我睇下先。呢個咧就係咧你去用前後啦嘅 scale 啦，第六個 effect 啦，用 scale 嘅方法咧去令到小朋友有驚喜效果，就係哦原來佢睇緊啊，咦呢個邊個嚟噶？咁咧就係咧即係好似阿鹿仔咧喺門嘅眼裏邊咧去睇一睇究竟出邊嗰個係邊個嚟嘅咧，咁咧佢就會發現咧出邊嗰個人咧係白色啦，呢個位係我要用 share screen 去做嘅。share screen 咧同 share whiteboard 個效果都一樣咧，即係我就想share 白色嘅 background， 我淨係得白色嘅啫。然後咧我 stop share， 我就發現白色嘅，好驚啊！唔通佢會係白色會係咩咧？白色嘅動物可能係北極熊啊！北極熊都係白色噶，咁咧就俾啲情緒啦，或者俾啲表情啦，可以誇張啲。咁我而家盡量簡短啲，咁所以我就俾一個咁嘅示範你啦。咁咧你就發現咧，佢就會有啲好奇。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繼續去講啦。譬如你會可以 share 另一啲顏色啦，例如就係黑色啦，跟住可能佢再睇下喎。咦？佢繼續敲門啊！咁你繼續其實一路喺度做緊生意 fair 啦。咁然後佢再睇下黑色嘅，今次弊啦，黑色我都見過㗎。喺出邊咧，同媽媽一齊嘅時候，有時咧佢會叫我走噶，嗰啲一定係黑豹，唔通係黑豹？嗱，其實咧同學咧喺呢個位咧係可以做多少少嘢嘅。如果你想俾小朋友多啲 exposure 咧，其實你可以 download 黑豹啦，同埋北極熊嘅相咧 share screen 嘅。咁可能小朋友嗰個應對會更加強，因為我哋要考慮翻一樣就係，我哋其實喺呢一次嘅See You in the Cloud 裏邊咧，我哋係假設小朋友嘅已有知識嘅啫，我哋其實唔肯定嘅，所以咧盡量咧可以 offer 多啲 background 喺個 story 都係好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考慮，譬如 share screen 啦。時間關係咧，我都會有 virtual background 嘅，咁我都揀咗隻鹿仔做 virtual background。咁一陣間我哋再講呢個效果嚇，因為我諗可能一陣間講會更加好一個故事嘅 ending。咁咧去到嗰度咧，你就會發現咗你可以 share 嘅唔同嘅相啦，等佢哋了解多啲啦。咁然後咧繼續故事咯，都係瞓覺咯，都唔嚟啦。但係今次咧就更加強烈啦，今次咁樣。
點解佢繼續要我開門？究竟係邊個嚟教？再望下啦。咁咧發現咗咧，今次咧係今次唔係咁樣嘅，又唔係白色，又唔係黑色，係啡色啊！究竟係咩嚟㗎？啡色。今次我唔知跟啦，一定係大啡熊啦！你呢個時候咧就可以 share 你個 screen 啦，即係俾佢睇大啡熊啦咁樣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呢一次嘅 storytelling 嘅方法咧，其實係首先請小朋友全部瞄晒聲先，咁你會做晒成個故事系列啦，然後你先會繼續去講啦。但係如果假設日後咧，你呢班同學係熟絡嘅，甚至乎高班小朋友可以善用 mouse 嘅，咁咧佢哋如果可以用到 Unmute 咧，其實我哋都會支持同學可能喺中間做提問咁咯。但係因為今次我哋個流程係咁樣啦，所以你哋就應該可以喺後面先再做所有嘅提問啦。反正咧，如果唔係你就可以喺中間咧，其實問下佢，你哋會估下其實一隻啡熊係點㗎咁樣啦。咁然後問晒先，你先可以 show 俾佢睇，咁就更加令佢有發掘好奇心咯。到最後咧，其實我已經都提及過就生 effect。咁生 effect咧，除咗自己做 hard effect 之外咧，其實都可以善用自己個電話啦。喺我呢度已經準備咗一啲聲啦。今次咧，雖然佢以為隻熊仔啦，但係其實出邊一隻其實係花鹿舅父嚟㗎嘛。咁咧，佢真係決定要開門啦。可唔可以開門咧？好啦，我都開門啦。打開門先，因為佢打開咗道門啦。咁我而家借用一啲實物啦，一打開道門咪有一啲雀仔聲咯。咁然後你就可以入啦。打開道門之後就發現咗，原來係花鹿舅父啊！嗱，呢個咧可能我做嗰時有少少 technical 嘅問題啦，但係咧你可以做 share screen 啦，或者我哋可能再執一執呢個 virtual background 咧，你就發現咗咧，其實阿花鹿舅父咧就出現咗啦。原來係佢 ，Hello， 唉，嚇死我啦！我終於知道發生咩事，真係太好啦！跟住咧，你就出翻嚟啦。出翻嚟之後咧，你就同小朋友講下啦。唉，原來舅父探我，冇事啦，冇事啦。打開道門，我請舅父食蛋糕先。食完蛋糕，我哋可以一齊瞓晏覺。好啦，今日呢個故事就講到呢度啦，拜拜。嗱，我哋就會喺度 end 啦。我諗你哋到時可以留意下家長啦，同埋小朋友反應啦。如果大家反應係激烈嘅、熱烈嘅，咁可以其實 Unmute 咧就俾小朋友討論下啊，或者俾小朋友摸下個 screen 啊，或者你可以同小朋友發問啲問題，或者係嗰啲問題咧，好可能未必會即刻Unmute 同你分享，可能係親子時間嘅時候咧，可以 suggest 家長可以點做啦。咁我覺得呢個就會比較完整啲咯。希望咧今日呢個短短嘅 tutorial 咧會幫到你哋啦，唔該晒。